如果你冇辦法繼續將佢採用或者臣服於我哋人類嘅手上呢，我哋就只能夠臣服於人工智能上邊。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咁啊，因為咧前排同啲朋友傾開偈咧，突然間令我興起咧，就想講呢一集。咁啊，講關於 AI 嘅，大概分就三大 part 啦。咁第一 part 簡單介紹下咩係 AI 同埋有啲咩 AI 啊。中間就會講一啲我以前睇過一啲可能即係以前始終 AI 未出現或者未咁普及或者咁成熟。咁好，但係好早之前咧，其實有唔同嘅電影啊，或者小説啊，或者啲唔同嘅哲學家都有諗過人工智能嘅呢啲咁嘅事㗎。咁第二部分咧就會講一啲最主要係都係電影啦。咁啊有 reference 關於 AI 將來會究竟 forecast 到發展成點嘅一啲諗法。咁啊第三部分就係真係我哋依家今時今日呢個2023年。我覺得我哋人類面對嚟緊 AI 所相關嘅挑戰啊，或者相關嘅帶來嘅機遇啦，咁我哋係應該做啲乜，或者依家有啲咩人做緊啲乜去 capture 嗰啲嘢咧？咁就大概分呢三大部分。先第一部分先，第一部分咧就簡單介紹下咩 AI 先啦。AI 就其實好簡單啦，以前嘅話咧就係可能係一啲預設咗一啲 program。嗰個電腦咧去對一啲多樣性嘅反應嘅或者環境作出應該下一步做啲咩嘅反應嘅。咁啊，即係譬如簡單啲講，就係以前打機嗰啲咁嘅電子遊戲，咁啊所謂 AI 就係除咗一個既定嘅路線之外咧，佢哋原來識係你個角色喺咩邊個位，佢又識嚟揾你啊，聽到聲又會嚟揾你啊，或者可能係你開槍射佢，佢就會開翻槍射你啊咁樣。即係呢一啲係比較簡單啲嘅 AI。咁啊，近排會經常聽到嘅一啲ChatGPT 啊，或者叫做呢個DALL-E 啊，或者 Midjourney 啊，等等唔同嘅呢啲無論整圖片啊又好，整片又好，或者可能係一個 ChatGPT 咁嘅係一個 language model 咁同你對話都好。咁其實呢一種嘅 AI 就係暫時我哋見到最先進㗎啦。咁啊可以好廣泛地幫你解決一啲問題啊，或者幫你寫文啊，或者幫你解答難題嘅一啲 AI 嚟嘅。嚟緊下一步，其實各大 AI 公司想發展得到或者經常想整得到出嚟嘅嗰種 AI 咧，就叫做 AGI。咁啊就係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簡單啲講就係佢又唔似ChatGPT 咁，淨係識得打字或者答問題。佢又唔似好似DALL-E 啊嗰啲係咁簡單，就淨係識得畫畫。咁佢又唔係似某一啲可能幫你剪片啊，或者幫你改圖啊，或者將你個樣 key 落個韓式 profile picture 咁樣嘅嗰啲咁嘅功能單一嘅 AI，而係即係亦都唔係可能 Tesla 嗰種車嘅自駕咁樣嗰種 AI，而係所謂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就係佢擁有個能力係能夠學習任何新嘅東西，亦都可以能夠做到任何人做到嘅嘢，或者人做唔到嘅嘢。咁啊，即係簡單啲講，佢係可以係好似人咁樣乜都做到，亦都話甚乎佢可以好似一隻昆蟲咁，可以控制到昆蟲嘅嗰啲翼啊，或者好多隻手啊，或者我哋人類感官無法傳取一啲傳感嘅信息或者 sensor 嘅信息都好，即係我哋因為眼耳鼻舌呢幾個方面可以感觸呢個世界嘅咯。咁但係 AI 如果佢可以透過唔同嘅 sensor 去感觸呢個世界，佢可能即係譬如可以好自動咁樣去monitor 一個可能係工廠嘅 production， 或者可能係可以好簡單地取代到控制啲地鐵啊、火車啊系統嘅一啲觀察人員，佢一個 AGI 咧就可以一個咧就做晒咁多嘢啦，咁樣或甚乎可能簡單如我哋搬台啊、行路啊咁人做到嘅嘢，佢都做到。咁呢一個基本上就係
AI 嘅款式啦。咁亦都係講緊令到將來或者令到我哋當代人類應該最感到迫切地會受到威脅嘅咧，就係 AGI。咁喺 AI 入邊嘅呢個領域啦，或者對佢哋嘅睇法咧，佢其實係有一啲 terms 嘅，即係有一個特別嘅 terms 係叫做 singularity 嘅。咁因為依家其實尤其是講 AI 嘅學習辦法啦，除咗一啲所謂叫 supervised learning 之外咧，佢最主要係靠一種方法叫做 neural network 嘅，其實係模擬翻人腦思考咁嘅，或者人腦學習嘅方法去讓嗰個 AI 咧自己學習嘅，即係譬如講話佢會係對某啲東西佢做啱咧，佢會即係人類認為佢啱咧，咁就預設咗係會有獎勵嘅，即係譬如加一分咁樣。即係簡單啲講，可能要 train 一個 AI 好簡單地將用對筷子夾個波子掉落個水杯度咧，咁呢一連串動作咧，咁首先就係佢可能會先係俾個 AI 係能夠夾到波子，咁就獎勵佢會加一分。咁另外第二步就係夾起粒波子唔跌咧，又加一分。咁跟住另外夾起個波子移動喺個水杯頂咧，又再加一分。咁去到臨尾咧，掉埋落個杯度咧，就再加多一分咁。咁跟住就俾個 AI 自己去夾波子，咁不斷可能幾千次、幾萬次、幾十萬次、幾百萬次咁。咁就等個 AI 就係透過不斷係用 neural network 啦，就頭先所講嘅。咁喺呢個做呢啲重複性動作嘅時候咧，就會提供一啲多樣性嘅情況。而之後咧，佢所謂做啱，即係人類定義做啱會加去分嘅嗰啲東西咧，咁 positive reinforce 咁去再做嗰樣嘢。當中最主要係所謂 neural network 咧，咁就係其實我哋無法明白同了解嗰啲 AI 係點樣學習嘅。咁而所謂去到 singularity 嘅呢個位咧，就係當 AI 嗰個智能嘅增長速度係已經大過我哋人類本身嘅智能之外，就係我哋因為冇辦法知道佢如何思考咁所以我哋已經冇辦法明白了解到 AI 如何作出佢個決定，而佢哋做出嘅呢啲決定咧，其實理論上應該係已經比我哋人類優勝。咁而佢嗰個增長速度咧，只會更加係幾何級數咁增長落去。而我哋人類係冇辦法追趕嘅，咁就所謂出現咗 AI 世界嘅呢個 singularity 咁就係我哋人類同 AI 相比已經變得一個極之差或者叫做相對之下渣嘅一個生物即係可能嗰個比例相等於就係我哋嘅智慧同蟻嘅智慧相比。而如果 AI 去經歷完 singularity 之後，好快就會已經係去到一個位，就係 AI 嘅智慧就好似我哋同螞蟻嘅智慧相比咁樣嗰個幾何級數嘅分別。即係簡單啲講，我哋到時咧人類就應該對 AI 咧已經所謂失去控制嘅。咁佢已經唔係一個我哋能夠控制嘅工具嚟。咁對我哋人類自己本身係極之危險嘅。而呢啲咁嘅概念咧，就係去到所以依家第二部分咧就係講啦，喺唔同嘅電影漫畫、動畫、小説咧都有涉獵過嘅。如果講緊係當 AI 聰明過人嘅時候，咁人究竟係一個乜嘢嘅身份咧？咁即係有一個日本動畫叫做《攻殼機動隊》即係前幾年就嚟 Scarlett Johansson 嚟香港就係拍咗一套嘅，即係香港境 Cyberpunk。個內容其實講解緊嘅就係佢類比緊人類同埋人工智能我哋自認為自己係有情感嘅生物，即係有情生物啦叫做。咁喺 AI 只不過係行為或者叫做當佢 train 到好似人嘅時候，當所謂圖靈測試都冇辦法分辨佢哋嘅時候咧，已經係可以當係人類咁但係佢哋應該理論上同我哋都仲有好大分別嘅，因為我哋人類會覺得我哋係有感情嘅，而我哋亦都同時間係
有呢個學嘅呢個身軀啦，同時間有一個我哋睇唔到嘅所謂靈魂啊。咁啊，亦都係覺得我哋人類係萬物之靈啦，而工具或者機械或者 AI 應該係俾我哋掌控。但係嗰套攻殼機動隊咧就探討緊一個問題，就係如果當 AI 去到一個程度係佢哋個智慧係已經追及到人類或甚乎多過人類，而佢哋亦都因為呢一種智慧啦，可能因為咁啊就 develop 到表現情感嘅能力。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有冇辦法話人工智能或者 AI 係假嘅咧？或者係唔係有情生物啊？簡單啲講。咁其實喺客觀嘅佢嘅表現上，我哋係冇辦法分別，只有可以好唯心論定地講就係我哋人類有靈魂咯，而AI 人工智能係冇咯。咁但係呢一個係唔係真或者係根本其實真定假都好係冇辦法證實，因為我哋都冇辦法證實人類係咪有靈魂啊嘛。喺呢個情況底下，其實人工智能係比人類已經變成一個更為優秀嘅物種。咁我哋如何同佢去競爭呢？或者我哋如何同佢去相處呢？即係去到嗰位，如果你冇辦法繼續將佢採用或者臣服於我哋人類嘅手上呢，我哋就只能夠臣服於人工智能上邊。咁你可能話喂，咁唔係啫，咁都有機械人噶嘛，咁人工智能要變咗機械人先可以周街走，先至可以控制人類噶嘛。咁其實就完全就唔係一個咁嘅概念嚟嘅，因為人工智能可以存在喺你部手機啦，你可以存在喺一個機械人咁嘅形狀啦，可以存在喺一個雪櫃度。如果有 AI 嘅話，咁而呢一個探討呢個問題嘅咧，就係呢個好出名嘅 Terminator。阿諾舒華辛力加嘅嗰套 Terminator，咁佢哋探討緊嘅嘢好簡單嘅，就係當人工智能已經叻過人，而有佢係因為所謂 Skynet 啊嘛，Skynet 就係佢能夠連串晒全世界所有網絡。咁其實佢因為依家今時今日我哋都係喺呢個世界，網絡無處不在，我哋做任何嘢都要靠網絡。如果人工智能去 occupy 呢個咁嘅online 世界嘅話，而佢 hack 晒所有電腦，咁其實我哋社會系統必然癱瘓嘅，即係唔好講話金融市場啊、銀行啊，都唔使淨係講呢啲，可能去超級市場買嘢俾錢都成為問題。就係呢個人工智能滲透到各方各面啊，咁而我哋人類就會被受制於佢，或者佢或甚乎可能另外 AI device 到一個更加有聰明或者有技巧嘅做法，就係其實依家 Facebook 啊、Amazon 啊，佢哋啲 recommendation 其實都係靠 algorithm 噶嘛，或者你 YouTube 依家睇緊啲乜嘢片都好，都係 YouTube 俾你嘅。咁其實佢就好簡單地能夠已經係塑造到個世界各個人口嘅嗰啲 opinions。究竟佢會嘗試將大家即係互相你睇開嘅嘢之外，佢都俾得其他意見嘅嘢俾你睇啊？定係話佢只會不斷地 reinforce 去俾你睇你一直相信同成日中意睇嘅嗰啲意見咧？咁其實佢某程度上已經可以掌控咗呢個地球嘅政局，或者呢個啲人嘅 opinions 啊。咁其實其實呢樣嘢已經發生緊啦。咁啊，即係譬如各大社交平台嘅將同一個方面嘅信息，佢不斷去俾翻嗰方面嘅人中意睇嘅人睇。譬如美國已經係非常之 very divided 嘅一個地方，咁啊，亦都不容任何嘅大家嘅一啲討論。咁莫講話香港啦，藍黃之爭呢啲係咪？所以佢其實係可以透過呢個方法咧，就控制到呢個輿論啊，亦都控制到個政治局勢。咁啊，同埋譬如簡單啲講，就另外之前Donald Trump 參選話有俄國 hacker 幫手係喺 Facebook 嗰度改變啲 algorithm 去助選啊嘛，簡單啲講。咁其實即係已經係發生咗或者發生緊，而只不過呢家暫時發生咗嘅事都係有某程度嘅人類嘅控制喺入邊。但係講到去 AI 來臨的時候，就是沒有人可以再控制到 AI，而純粹係 AI 去決定我哋人類嘅社會嘅命運或者走向。咁啊，呢個就係 Terminator 啦，咁啊講嘅 Skynet 啦。
好啦，咁依家就再講翻就係究竟今時今日咁我哋人類面對 AI 究竟有啲咩問題咧？可以係即係簡單啲講，第一就係對我哋好切身影響嘅，就係我哋會唔會被 AI 取代啦，或者我哋嘅工作會唔會被 AI 取代啦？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就係對人嘅程度越高嘅話咧，即係或者嗰種共情能力需求越高嘅話咧，咁你嗰個工作被 AI 所取代嘅機會咧就越低嘅。咁如果你個工作係關於純理性分析判斷，而對共情人同人之間關係嘅着眼點需求比較低嘅話咧，咁啊你就會比較容易啲被取代。即係簡單啲講就係純做啲數理化嘅，即係可能係工程啊。可能係講緊 accountant 啊，講緊係話甚乎醫生、律師啊，因為其實佢都係純 logic 嘅啫嘛，即係複雜啲嘅 logic，但係都係 logic。咁啊，呢一類型嘅工作咧就會比較容易被 AI 取代啦。咁有咩工作會比較難咧？就係譬如護士啊、社工啊、酒店嘅服務員啊，咁做 SPA 嘅幫人按摩嘅更加啦，係咪？咁啊一啲可能家庭嘅 therapist 啊，咁啊呢一啲係比較難係被取代，因為佢哋需要有同人溝通嘅能力，需要共情，需要有愛心咁嘅令人感受到愛心嘅能力。咁啊呢啲 AI 係暫時做唔到嘅。第一就係呢個你工種或者工作會唔會被取代啦？咁啊，另外一個好處你嘅可以諗就係你嘅工作如何可以因為你用埋 AI 落去咧，幫你 enhance 到嗰個 workflow 就更加 efficient。咁啊，其實認真去諗嘅話，好多工種你隨時攞 AI 嚟用，其實即係好簡單做功課，用 ChatGPT 都快過你自己打啦，係咪先？咁啊係要 fact check 嘅啫。咁啊，所以講到 fact check 咧，就嚟到呢個 AI 產生種嘅第二種問題啊，就係我哋面對嘅問題就係，因為 AI 係唔識分邊啲係真邊啲係假。咁或甚乎應該咁講，如果俾 AI 去分嘅話，佢可能會好簡單地就係講緊佢邊樣先出現邏輯關係啊。咁呢個世界上有幾多 percent 係要講呢個講法啊？有幾多 percent 係講呢個講法啊？咁至緊要係，因為都係純粹睇數據嘅啫嘛，或者個緊學習個 learning point 重複咗幾多次嘅嘛。如果係有啲 false information 係不斷重複嘅話，咁 AI 就會 base on 呢啲 false information 咧，就以為呢個世界嘅真理，然之後咧就 on top 落去咧就做一啲推論或者推理。咁啊，跟住做完咗呢啲推論同推理之後咧，如果係有人將呢樣嘢係再留喺呢個網絡世界嘅話，咁下一隻 AI 去學嘅時候，佢又將呢個錯誤信息底下 generate 嘅一個錯誤嘅結論，或者可能個結論啱嘅，但係嗰個立論錯啦，咁嘅情況底下，個新嘅 AI 咧又攞呢一樣嘢咧，又再 loop 多次，咁咧就不斷地從一啲 false information generate 更加多嘅 false information，而呢樣嘢係我哋今時今日應該係未有能力或者未有辦法解決嘅。呢一個係好需要面對同埋認真解決嘅問題。當然咁又唔係我哋去解決到啦，我哋吹水嘅，我哋真係唔識 programming 㗎嘛，亦都唔知佢好 deep inside 係發生緊咩事。咁啊，但係講緊係唔同嘅做 AI 嘅人咧，就係諗緊辦法去處理呢樣嘢。跟住另外咧，就係頭先一開頭已經講咗㗎啦。如果有一日 AI 係聰明過人類、智慧強過人類嘅話，咁我哋如何自處咧？咁所以就我覺得好 controversy 嘅。咁但係就簡單啲講，Elon Musk 咧就有一間公司叫做 Neuralink，因為我哋人類同電腦嘅接觸或者嗰個 connection 個 interface 最慢嘅原因係因為我哋要打字啊嘛，用 mouse 啊嘛。咁如果係簡單啲講，放個 chip 喺個腦度，直接運算或者啲答案係可以擺翻入我哋個腦度嘅話咧，咁我哋就有電腦嘅能力啦。咁 Elon Musk 嘅呢個 Neuralink 嘅呢間公司嘅主旨同目的咧，就係希望當 AI 出現嘅時候咧，佢就唔係任何人
嘅個人私有產物嚟嘅，而係應該係全人類能夠分享、能夠使用嘅東西。咁啊，如何使用咧？就係、或者如何我哋可以 upgrade 我哋個腦同 AI 喺呢方面去爭同埋比咧，就係、放個晶片落個腦度，咁個晶片就可以連落電腦，電腦咧就有 AI 喺度，咁啊大家諗嘢咧就醒咗好多啦。咁啊呢個係 Neuralink 呢間公司嘅原意啊。咁但係我覺得可圈可點嘅，即係呢個關乎個人嘅呢個信仰咧，你可以講話。即係我覺得人係萬物之靈嚟嘅，並不是純粹一個軀殼，或者純粹係一個化學同物理而出現嘅東西嚟嘅。咁啊係有精神層面嘅。咁所以我就會覺得擺一啲咁嘅 chip 落個腦度咧，咁啊並不是好事。即係聖經都有講過類似嘅嘢，講呢個即係我哋身體我哋嘅 temple 嚟，係唔應該被 temper 或者唔應該用任何方法去篡改佢。咁呢個個人睇法。咁啊呢個就係講緊如何同 AI 競爭我哋嗰個能力咧，就係另一個問題啦。咁啊最後再想提嘅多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 AI 個思考能力同智慧真係勁過人嘅時候，咁其實佢做嘅好多決定或者佢嘅行為係有基準噶嘛。當去到一個咁嘅智慧層級嘅時候咧，去框住 AI 思考嘅東西咧，就已經唔應該再係 programming 或者啲曲啦，而係應該係再廣闊啲，就如我哋人類一般，即係當佢有自由意志嘅時候，就係好似我哋人類一般。框住我哋嘅行為嘅應該係道德，應該係我哋嘅價值觀。咁而 AI 如何學習呢啲道德同價值觀咧？咁佢都唔係 out of the blue 自己建立出嚟噶嘛。其實佢由依家開始，我哋當我係 BB 仔咁湊嘅話，佢依家睇緊我哋人類嘅資訊，俾佢嘅 data feed 啲咩俾佢，佢就會出啲咩出嚟噶啦嘛。咁所以講緊我哋依家究竟 fit 啲咩 data 俾佢係好緊要嘅。究竟我哋 fit 緊一啲關於仇恨啦、關於戰爭嘅 data 俾佢，一定我哋 fit 緊一啲關於愛啦、關於關懷嘅 data 俾佢。咁亦都就會好影響佢第時真係有一日我哋控制唔到佢，佢有勁過人嘅時候，佢如何看待佢哋同人類嘅關係咧？即係相當於係我哋人類如何看待我哋同自然嘅關係，或者我哋看待我哋同埋一啲動物啊、植物啊，或者可能隔離鄰舍嘅一啲關係。咁所以其實原來可能 AI 如何對待人類，同人類如何，我哋依家如何對待我哋周邊嘅世界，可能都係息息相關同埋掛鈎。而呢樣嘢係我哋未自知。好啦，咁今集係咁多住先。我自己咧都幾中意講呢一類型嘅 topic 嘅。咁啊，如果反應好，大家睇得開心咧，咁我就繼續再講多啲。可能講下，下次講下呢個crypto 啊、加密貨幣啊、世界局勢啊、陰謀論啊、啲奇怪故事啊咁樣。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啊，同我哋傾下偈，講下你究竟覺得 AI 係唔係會取代人類咧？同埋你覺得 AI 係一個威脅定係話一個機遇咧？咁啊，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好，咁啊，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啦，我哋再見，拜拜。